喂，早晨啊各位，今日咧就係嚟到黃石碼頭爬艇啊。今日嘅目的地咧就去黃茅洲，跟住咧就會喺嗰度浮潛下啦，玩下水啦。咁今日嘅天氣咧一般啦，琴日咧就落完好大嘅雨，有8個朋友咧一齊爬艇啊。啱啱就喺黃石碼頭呢度放低咗啲艇啦，咁就砌好啦。咁啊，準備出發。一陣我哋咧就會轉右手邊，而前面就係東深旗呢個位置。轉右咧就會去呢個南蛇灣啊，南蛇灣嗰頭。咁咧南蛇尖咧其實就喺我哋呢個方向呢個位置，但係就遮住咗啦。咁一陣出到去就睇得好清楚㗎啦，即係上南蛇北脊嗰條之前嗰個南蛇灣。好啦，啱啱就喺碼頭上面落咗水啦。大家都準備就水 ，Go Go Go！ 好啦，大概爬咗30分鐘啦，就嚟到高流灣呢個位置。哇！呢度隱世嘅地方啊，好靚！就喺後邊黃石碼頭嗰度爬出嚟嘅，大概30分鐘到啦，喺後邊。咁就呢個就塔門啦，呢度。好，喺高流灣嗰度咧爬咗一陣間啦，沿住右手邊過咧爬冇耐就會嚟到呢個南蛇灣啊。咁呢個當然係南蛇尖啦。咁我哋一陣就會上呢個沙灘啊，正啊！咁就哇，琴日咧就好大雨啦，今日咧望翻個天咧就清好多啦。咁而黃茅洲咧就喺出邊啦，隊友們喺後邊欣賞緊風景啊！今日一行8隻艇啊，相當開心啊！咁多朋友一齊玩。好啦，我都繼續去嗰度繼續捆邊，跟住就喺南蛇灣嗰度 landing 下先。好啦，啱啱嚟到呢個南蛇灣啊，望上去就係南蛇尖啊！哇，靚景啊！好，喺呢個角度咧，望下呢個南蛇灣，好靚啊！而家就慢慢開始水退緊啦。如果水漲咧，就會都浸過呢啲石面嘅深色石嗰啲，全部都係水漲嘅時候嗰啲水痕嚟嘅。如果捆邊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趁而家呢啲水退嘅時候咧，就多啲路行。啊，南蛇北脊嗰條路，你睇一睇地圖先知喺邊度，即係都喺呢一頭附近。但我真係見到前面嗰度咧有一個塌方嘅位置啊，唔知會唔會係已經北脊嗰條路遮咗咧 ？Exactly 條路我又唔係好記得喺邊個位置。送你一條片，哇，正啊！背景係黃茅洲，後邊係南蛇尖啊！哇，幾靚！好啦，呢度就係米粉咀啊！米粉咀對出咧就係黃茅洲啦。望喺呢度。哇！周圍嘅風景好靚啊，非常靚啊！望住南蛇尖，應該360度啊！哇，幾正！好，爬過去睇下先。前面呢就有一個沙灘仔喎，幾靚！哇！呢個隱世嘅私人沙灘咁嘅地方，幾靚！有冇鯊魚㗎？做咩喺度浮潛下係嘛？佢話你可以落去睇下。哦。睇咯，好啊。
哇，好靚！呢個就係短嘴嘅篤篤啦。哦，哇，幾靚！呢個就係短嘴嗰個石灘。Yes。有嘢食啊？你又咩嚟㗎？哎呀，唔記得攞。哇！呢個咩螺啊？係幾靚嘅。好啦，繼續望下呢個米粉咀啊！哦，咁而前面12點嘅方向就係短咀啦。過去望一望啊，望完之後就直接過去黃茅洲啦。好，啱啱嚟到短咀啊！哇，正！喺米粉頂嗰度呢，行過嚟大概用咗15至20分鐘到啦，咁就一定快過行山㗎，行山真係冇咁快。咁就可以喺唔同嘅角度，平時呢，如果係喺米粉咀呢，就喺嗰個位置呢就要停㗎啦。咁就喺水度呢，就可以望到呢個罅位啊，好靚啊！哦，你睇下今日都大風啊，其實少少大風啊，就唔係話嘭嘭聲嘅，但係都唔弱啊。咁就少少微雨咁咯，咁就相當有趣啊！再望下我後邊嘅短咀啊，好靚哦！唔同嘅角度再欣賞多一次呢度周圍嘅風景。好啦，返去會合啲朋友啦。去黃茅洲，好啦，嚟到黃茅洲啊，其實目測仲有大概20-30米左右啦，咁就喺離遠嘅位置呢，就可以欣賞下。轉咗個左邊呢，就會有個幾靚嘅沙灘。啊，今日係冇人嘅黃茅洲啊！我哋行一個圈先，跟住先至上呢個沙灘。哇！呢個好窄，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到啊？好，谷起，哦，正，哦，係真係窄啲嘅，哦。哎呀，哎，啱啱好啊，多少少都冇。OK， 哦，呢個係黃茅洲嘅後邊啊。OK， 好啦，佢哋就擺低晒喺度啦，跟住就上面食嘢啊！好，沿住條樓梯上下去先。哇！繼續上，去到有個燈塔嘅位置。哦。118號燈塔啊！阻住咗。前面見到嘅就係頭先去咗嘅米粉咀啦，短咀就係12點方向前面，就喺呢個位置最高點啊！到啊！
可惜就睇唔到藍蛇尖啦，但係都好正㗎啦。一陣就順風啦，順風順流咁樣返去啦，食下嘢先。今日帶咩食呢？就係帶咗麵包同埋朱古力。咦？呢個有個陰頂喎。喺呢個118號燈塔呢，食我嘅午餐就係朱古力同埋麵包，正。啱啱好呢，唔使曬住，一陣食飽嘢先落去玩水。出邊真係好正。好啦，啱啱食完嘢呢，就喺個高位嗰度呢，可以俯瞰下黃茅洲周圍嘅風景啊！哇！呢個就係呢個燈塔啦。其實呢度真係幾靚嘅。上面有遮陰地方啊！出到片，快啦快啦快啦！哇，幾正佢哋！哇，想像唔到呢個黃茅洲如果有50人、60人，甚至乎100人，係咩境況？即係企20個人我都覺得已經有啲逼㗎啦，點可以企10幾20個人呢？好啦，呢個就係嘅碼頭啊！哇，好淺水嘅喎，阿 Michael 企喺嗰度都心口水嚟嘅。好啦，啱啱喺後邊黃茅洲玩到3點鐘，咁我哋就一行8人呢，就一齊返去黃石碼頭方向啦。睇下返到去幾多點先。高高高啊！呢個地方係幾靚嘅，其實就好高。好啦，佢哋咧就喺度拋錨。呢度東深旗啊，就話有呢個咪毛魚睇下。真啊！好，過去望下啲咪毛魚先。
好啦，呢度呢就係東深旗啊，睇面毛魚嘅位置啊，好正喺度，數以百計嘅面毛魚呢都可以喺呢度睇到啊。咁就而家返黃石碼頭啦。好，今日大概爬咗20零公里左右啦，咁就去咗好多好靚嘅風景啊。好啦，啲朋友都去行晒啦，我都起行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